哇！一嚟到個場會唔會大咗啲啊？199買到Buffalo5層煎 pan， 湯煲都係299，加厚底嘅煲啊，比較傳熱快啦。電暖氈最平149，5件裝嚟㗎，71蚊啫喎，你睇。中間嗰行咧，仲有一啲迪士尼嘅聯乘啦。可以企嘅飯盒6蚊啫喎，有呢一個啊，Buffalo開箱神器嚟計。新年就嚟到咯，你都想趁住呢個優惠嘅價錢呢，去買一啲新嘅家電啦、廚具啦，同埋換下啲餐具呢，就要繼續睇落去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嘅 channel。今日我哋嚟到觀塘嘅牛頭牌廚具大開倉，大量嘅廚具同埋家電都低至2折啊！想知有啲咩？我哋即刻去睇啦。哇！一嚟到咧，俾呢度個場咧驚嚇到啊，因為實在太大同埋好多貨，可能你都會好似我咁，會有啲迷茫，到底我應該睇啲咩先呢？而家我就俾3個重點大家。第一個優惠就係每日限售啊！第一款咧係Buffalo嘅不鏽鋼5層深煎鍋，第二樣咧就係10蚊3件嘅玻璃碗套裝。雖然佢係每日限量啦，但係佢每一日都會有嘅。第二個優惠咧，佢係分時段嘅，每一個時期咧都有特定嘅產品咧係低至特別嘅優惠價，就好似Buffalo不鏽鋼加厚底嘅湯煲啦，減至179。呢個Buffalo嘅5層煲咧都減至299啊，18cm 雪平鍋係減至49蚊啊！如果你都係養生人士咧，想要部慢磨嘅原汁機咧，呢一部就抵買啦，299咋。廚具嘅小幫手啦，好似呢個菜刀啦、一啲夾啦，都有好多優惠。如果你都想知道呢一啲咁大優惠嘅產品係幾時、係咩 period 可以買呢，就記得留意到影片最後，我會俾個大懶包大家。然後第3個優惠呢，就係眼前嘅一啲精選啊，好多嘅產品呢，都係不限量地大減價。而家呢，我哋呢就逐一去睇下啦。呢個嘅Buffalo 5層喎，呢個係40cm 嘅，係有啲大嘅 size 嚟。如果你屋企係大家族呢，呢個就會啱你啦。仲有好多唔同嘅 size 可以選擇，由呢個36至到呢一個係32，好似呢個咁樣呢，細個28cm 呢，499，2、3個人都夠用噶啦。另外呢一邊呢都係大量嘅Buffalo，全部都係不鏽鋼製啦，佢呢就係比較傳熱快啦，所以呢煮嘢就會唔使咁多時間嘅。不鏽鋼嘅好處呢就係佢冇塗層啦，就唔怕刮花啦。咁如果你呢用得好呢，可以用到10年，其實都 OK 嘅。睇完呢一個牛頭牌嘅廚具之後呢，左手邊呢一度呢就有一啲餐盒啦、飯碗啦，非常之優惠嘅價錢啊，幾蚊已經有一隻㗎啦。匙羹都係5蚊隻咋，喺新年前換翻 set 新嘅餐具真係啱晒。我自己呢就幾中意呢一個嘅，呢一度大家可以留意下。呢一個睇落去呢，你以為佢會好熱啦裝湯，但係佢唔係喎，因為佢係雙層呢，佢係隔熱嘅。我覺得小朋友真係好啱啊，佢又唔會熱啦，又唔怕打爛啦，而且非常之輕，有唔同嘅尺寸，就算大人用呢都係冇問題。仲有呢度啊，呢度有啲飯盒嘅。咁呢個飯盒幾特別嘅喎，呢一個係韓國製造啦，同埋咧佢下邊打開蓋之後咧係可以擺落微波爐度叮翻啲餸啊飯啊，同埋呢度咧有成扎嘅水樽咧，中間嗰行咧仲有一啲迪士尼嘅聯乘啦，好靚啊！你睇三眼仔又有啊，仲要31蚊啫喎，大米奇啦呢個。咁女仔咧可能會中意呢個粉紅色嘅爐鬚啦，仲有呢一個啊Buffalo㗎開箱剪刀啊，神器嚟㗎，佢同一時間可以攞嚟開箱啦，另一邊又可以較剪。另一邊如果你想買啲易潔鑊嘅話呢，義美廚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佢有唔同嘅種類啦，有湯煲炒鑊，有深煎鍋。義美廚呢其實都有意大利製造嘅系列，價錢都係100零蚊起，性價比非常之高。仲有呢一個韓國製造系列，佢有啲比較 fancy 少少嘅顏色，一啲粉色 macaron 顏色，下邊呢就係韓國製造嘅煎 pan，又係好多尺寸都有嘅，靚啲嘅奶油色系都有，淺綠啦、粉紅啦，同埋一啲米白色、奶油色，好多選擇。經濟實惠啲嘅就係呢一啲 Europco， 100零蚊就已經有一個深鍋煎 pan，非常之抵，唔同 size 任君選擇。
凍凍地，我又發現咧呢度有啲嘢係啱嘅。首先第一樣咧就係呢個電暖氈，最平呢一個咧就149，係啦，手洗亦都可以機洗，係可以洗嘅。咁你想靚啲咧，有唔同嘅質料啦。咁呢度啲電暖氈咧，全部都係做緊大優惠。冬天入手嘅第二寶啊，就係打邊爐嘅煲啊，直接咧叉電咧就可以喺呢度打邊爐啦。呢一啲咧仲上邊可以蒸嘅，咁你就可以喺屋企自己蒸海鮮加粥底咁樣都 OK。呢啲咧就可以分開兩格嘅添，做鴛鴦湯底都冇問題。如果你係養生一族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留意下呢一度嘅一啲豆漿機啦、破壁機啦，其實個優惠咧都係好好嘅。啱啱職員咧有推介啊，呢個普樂斯嘅一個豆漿機，加水加豆咧，到變成豆漿咧，只係需要40幾分鐘啫。另外呢一個電子養生壺咧，就煲花茶最啱啦。再行入少少咧，就會嚟到廚房小幫手嘅地方。哇，超大呢個範圍，大家見到成排都係。當然咧，有啲鑊鏟啦、湯羹啦、紅嘅刀啦，各種用途嘅膠紙，然後有啲匙羹啦、叉啦、筷子啦，一直落去連蒸架啊、一啲篩啊都有嘅。睇咗咁多嘢之後咧，咁我哋到底會買啲咩咧？咁我哋自己唔係就係介紹嘅，其實我哋咧都係真係有啲目標嚟呢度入貨嘅。所以咧，我已經叫咗我老公一齊嚟幫手拎嘢。第一樣咧想買嘅嘢咧，平底 pen 嚟嘅。咁第二樣咧就係砧板。另外咧都係買啲小朋友嘅嘢嘅。仲有就係趁新年前夕咧都買少少啱用嘅清潔用品。咁一陣過去睇下有啲咩執晒一籃翻去，跟住咧到時再同大家開箱。嗱，而家唔知點喎，兩個都係玻璃，兩個都係裝油。呢款咧就係咁樣，剔起有個細嘴度。另一款咧喺個柄度直接撳落去就會開蓋噶啦。呢個方便啲。我中意呢個外貌協會。我哋想買個刨，呢個28蚊，然後見到呢個71蚊有5件，佢都有刨喎。你估下我哋會買咩？片尾開估啊！有少少燒着喎呢個，我哋屋企嗰個咧已經窿窿地咧，可以換一個新嘅呢個，65蚊抵玩咧呢個。行到嚟呢一度咧，咁佢就最出名真空嘅保溫杯啦，似呢一個啦，熱水壺、湯飯壺 ，depends on 你裝湯定裝飯啦。咁當然佢呢度咧仲有好多唔同大細啦、唔同顏色啦。而家咧好多咧都出一啲迷你版嘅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咧係手袋啦，真係好細啦，細細個。啱啱我哋有講過咧，想買個保溫嘅飯壺俾哥哥嘅，呢個有興趣啊！咁佢又係一件2 set 嘅，嗱打開睇下先。咁佢呢啲設計咧，我覺得好咧，係因為佢全部都有排氣位啊。咁你知擺熱嘢入去咧，如果你排唔到氣咧，係好難開噶嘛。呢個咧就係2層設計，咁上邊你可以擺餸又得，擺飯又得，都幾好啊咁樣。最後我哋嚟到我哋身後嘅清潔區啦，喺嗰度俾錢之前咧，都係啲家居嘅用品，我哋一路睇過去啦。咁呢度一系列嘅 Astonish 咧係一個英國牌子嚟嘅，都幾好用嘅，所以佢都出咗好多唔同類型啦，去污漬嘅產品。仲有如果你屋企有洗碗碟機咧，呢一個都幾抵嘅，78蚊過你洗碗碟用嘅。聽講呢個係佢哋嘅王牌嚟嘅喎，係可以去除呢一個瓷磚之間嘅霉啊！買一支試下。爸爸要買嘅應該都差唔多啦，收穫都尚算豐富，係咪啊？我哋而家咧就去俾錢啦。而家咧我哋已經翻咗屋企啦。其實咧見到我換晒衫咧，係因為已經事隔咗2日。身後咧就我哋喺開倉時嘅一啲戰利品啦。部分嘅嘢咧，其實我哋咧已經係用緊添㗎啦，已經拆咗，咁都可以分享下一啲用後嘅感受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就開始講啦。首先咧就係講到呢個最大呢一盒先，就係呢一個意美廚嘅心煎鍋。其實嗰日咧真係好多選擇啦，Buffalo、意美廚等等嘅牌子。跟住後咧我係揀咗呢個嘅原因就主要係佢嘅顏值吸引咗我啊！好啦，而家就開箱俾大家睇下啦。Sorry， 好彩喺地氈上邊啫。呢個時候咧，包到咁實就要出動呢一個 Buffalo 嘅不鏽鋼2合1嘅開箱鉸剪。咁佢咧一邊咧又係鉸剪啦，另一邊咧仲係戒刀嚟嘅，陣間示範下。
就係呢個啦，佢係一個奶油色嚟嘅，同埋咧佢個蓋咧見唔見到啊？佢係平㗎，個設計咧都係好靚，我自己覺得。佢另外一個位就係蒸汽嗰個窿窿位咧，佢就唔係開喺個玻璃度嘅，佢係開喺呢個位嘅，即係佢好似有少少突出嚟咧，倒水位嘅。之後咧都發覺呢一個陶瓷易潔嘅塗層真係好好用，落咗好少嘅油咧，已經可以煎到一個好靚嘅太陽蛋，全程滑捋捋唔黐底。然後咧就講下呢個啦，呢個得翻個殼，係啊，因為已經用咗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不鏽鋼真空便攜式飯壺，其實已經用咗2日啦。可能你會好疑惑，我本身唔係介紹緊中意另一款嘅咩？咁其實都中意嗰款嘅，因為始終喺學校咧都係以簡單使用為主，所以就揀咗呢個。咁呢個嘅設計咧就係好簡單，吸兩邊一打開，跟住揭開蓋仔咧就已經可以直接食噶啦。咁佢又冇分2層嘅，1層過，同埋個 size 方面咧都容易啲筆啦，因為佢唔係好深啊嘛，佢係普通好似一隻碗咁。咁用咗2日之後咧都 OK，因為哥哥都好容易開到。佢話食嘢又暖咗咁樣，我覺得幾滿意嘅一個戰利品。然後咧就係想講下呢一個 Eurocook 嘅一個煎蛋啊，咁翻嚟咧都忍唔住即刻試咗嚟整一個玉子燒啦。發覺佢塗層真係幾好㗎，只係落咗好少嘅油啫，成個卷蛋咧都搞掂晒，同埋洗起嚟都好容易啊。咁哥哥都好開心，因為佢好中意炒蛋啊、打蛋嘅，佢都成功用呢個整咗個炒滑蛋俾我食。之後咧就係呢個，大家估唔估到？最後咧我就係聽咗我老公講咧，揀咗好用方便嘅。放棄咗我自己覺得靚啲嗰個啦，始終都係揸得實比較重要，因為呢個係玻璃，係真係有個柄咧係好過你揸住成個樽，同埋佢呢個頭咧，佢多咗一個漏出嚟嘅一個位咯，唔會咁樣滴翻出嚟。其實睇耐咗呢隻色都唔係咁差，係咪啊？其實都係奶油色啊，都 OK 啊。然後咧就快啲講幾個廚房小工具啊！買咗3個咧都係異美廚嘅鑊鏟啦，佢可以受熱到230度，亦都可以擺入洗碗機嘅。呢一個咧就係高密度抗菌松木纖維鏟啊，佢嘅受熱程度咧就係175，得2種係唔同嘅功用啦。一個咧係攞嚟炒菜嘅，即係炒嘢；另一個咧就係煎嘢咯。主要係屋企嗰啲太殘啊，係要換㗎啦。仲有呢一個咧異美廚嘅一個直膠夾，仲有呢個啊，真係超級抵，6蚊雞。仲要企喺度嘅一個飯筆，揀咗2款唔同嘅砧板，一款咧就係高密度松木纖維嘅砧板，呢一隻咧異美廚嘅咧佢都標榜咧係99.9% 抗菌，個密度都好高嘅，亦都唔容易咧有細菌。同埋唔會發毛，抗污性強啦，所以就好容易清潔嘅。同埋咧，佢係兩面都可以用嘅喎。正面啦，佢有啲蝦紋啦，即係你切啲有汁嘅嘢嘅時候唔會流咗出嚟。4個角咧係有一個點點嘅嘢。咁呢個咧就係攞嚟防線嘅，同埋咧佢可以擺入洗碗機嘅。另外呢個咧都係異美廚嘅，咁佢咧就係一個 wheat fibre 嘅 cutting board 啦，比較細少少嘅。咁我覺得佢可以切一啲水果啦。基本上個優點咧同頭先係差唔多嘅。同埋咧，兩者都係有個手柄位啦，你可以掛喺度都方便嘅。最後啦，差唔多啦。咁喺家居用品度咧，揀咗2樣嘢，即係唔多，因為真係有啲重嗰啲嘢。一個咧就係一個 Zip 嘅保鮮袋啦，另一個咧就係一個防霉嘅一個瓷磚罅清潔劑，就係佢嘅王牌。而屋企真係需要清潔下啲瓷磚罅。咁啊買嚟試下嘅，最後就係買毛巾。咁而家就數下我哋到底買咗幾多樣嘢啦，同埋使咗幾多錢啦。時間關係咧，我就用快鏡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冇錯，總共係買咗16樣嘢嘅。咁到底幾多錢呢？非常之長嘅一張單啊！總共價值就係1014蚊。咁你就會發覺咧，我最後咧係冇買到嗰 set 71蚊，亦都冇買到28蚊嘅削皮器，因為咧佢買夠1000蚊咧就會送呢一 set 係啦，呢個贈品。你見到佢一個削皮器啦，一個小砧板啦，同埋一個水果刀。咁留意翻啦，佢咧買夠唔同嘅價值咧，其實都有唔同嘅嘢送嘅，都可以有唔同嘅組合㗎喎。譬如你係800蚊嘅，你可以用300同500，或者1000蚊可以揀2 set 500，係啦，唔同嘅組合係 OK 嘅。我問過，最後啦，就係要揭曉啦。每一個時段都有佢最抵買嘅東西㗎嘛。咁啊，而家就 show 呢個大懶包俾大家睇，你就會見到咧，佢成個 period 咧就係分咗5期，每一期咧都有指定嘅貨品咧係非常之優惠嘅價錢啦。留意翻呢個優惠係有限數量，如果你都喺呢一個表入邊睇中咗你想要嘅嘢嘅話咧，
咧，記住 mark 實呢個日子啦。優惠期咧係去到2月15號，佢嘅營運時間咧係呢一個係開10點鐘嘅。有興趣記住把握今次嘅牛頭牌開倉啦。如果你對呢一次嘅大開倉都仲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歡迎你留言俾我啦。又或者你去完之後揾到啲筍貨，揾到啲正嘢嘅咧，我都好希望你可以喺留言度分享俾大家。咁條片咧就差唔多啦。中意我嘅影片咧就記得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俾朋友。你嘅所有一個小小嘅支持咧，都係成為我拍片嘅動力。咁都多謝大家咧一直以嚟嘅支持啦。又到年尾歲晚嘅時候咧，預早同大家嚟個拜年啦。希望大家咧嚟緊新一年咧都身體健康、心想事成，樣樣嘢順順利利，係啦。最緊要平平安安、開開心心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